Hello，大家好，我係大埔日龍灣分行嘅 Crystal 啊，今日嚟到九龍山介紹一個低層665尺嘅兩房單位，事不宜遲啦，我哋大家一齊嚟睇下。首先咧，入門口咧就有一個鞋櫃，同埋一個儲物櫃到頂噶啦，中間中空咗嘅位置仲可以擺啲小物件啊，或者暫放住一個小包包都可以喎。好啦，665尺嘅單位咧，呢個係開放式廚房嚟嘅，但係個空間感都相當好，放得落個大雪櫃啦。跟住呢度就可以係客廳、飯廳都可以好間隔分明嘅。好，睇埋個洗手間啦，相當之企理，浴缸設計。好，另過嚟睇第一間房啦，有個工作露台，雙人床、衣櫃都冇問題噶啦。好，睇埋隔離，呢個看似書架，其實係一個牆紙嘅設計嚟嘅。好，我哋出去睇返個大廳，相當之見用嘅。望返出去個景觀都係綠油油一片㗎。如果各位對呢個單位都有興趣嘅話，就盡快聯絡我 Crystal 睇樓啦。